大家好，我是胡乐琪老师，我来自大江德瑞书院的。我本身呢就在学校里面是负责视觉艺术的，同埋有电脑的资讯科技科的。在上年的时间呢，咁我哋就学校就开始将 AI 呢个课程放入去我哋嘅电脑入面。咁然后呢我哋就尝试呢将呢个 AI 嘅课程呢就活用喺唔同嘅科目入面。我哋学校本身呢会用 Procreate 啦 ,Midjourney 啦，咁我哋上年係用咗呢两个 apps 嘅。而今年呢，因为我哋发现呢有更多嘅 update 啦，咁所以我哋就将 Adobe 嘅 Firefly 放埋我哋嘅今年嘅课程入面。咁上年喺 Visual Arts 啦，同埋喺ICT 入面嘅課程入面咧，我哋就做咗一啲好簡單嘅即係介紹俾佢哋學生聽。最簡單就係由佢哋所畫嘅作品去將佢變成一個 prompt。咁我哋就做一個好簡單活動，就係學生去做一個藝術作品，而 Midjourney 佢哋都按照學生所嘅形容嘅作品而整一個嘢出嚟。學生佢哋試下畫唔同嘅作品出嚟啦。當學生完成咗佢哋嘅作品之後咧，我哋有一個網上的 gallery， 咁佢哋又用 VR 咧去睇下佢哋嘅作品擺埋喺 AI 嘅作品出嚟，佢哋有咩分別？咁依個咧就係學生第一個做嘅 task， 令到佢哋可以明白到用緊係點樣去寫 prompts 啦，同埋係點樣用一啲嘅美術嘅詞彙嘅喎。在美術科入邊，我哋點樣做呢？首先就好似我哋平時學生咁樣，要去做一啲嘅草稿啦，然後再上顏色喎。咁我哋今次加插咗啲乜嘢呢？就係將佢哋嘅草稿同埋佢哋上顏色嘅理論咧，全部放曬上去 AI Midjourney 嗰度去俾 Midjourney 做參考。然後學生咧就叫 Midjourney 去幫佢設計翻出嚟。佢哋要識得點樣用嗰個詞彙，例如去加好多嘅 texture 啦、質感啦。要用很多的線條 line and points， 同埋要佢哋想要用咩顏色，好似例如佢哋要用黑白顏色嘅，或者係淨係單純色嘅通去設計嘅。你會睇到呢幅圖嘅有兩邊嘅作品，有左邊咧就有學生嘅草圖啦，右邊咧就係 AI 佢所製造出嚟嘅圖畫喎。咁喺做完呢啲個作品之後咧，咁我哋同學生咧都做一個簡單嘅討論，咁討論翻佢哋中意 AI 嘅作品多啲啊，定係中意自己嘅作品多啲？咁我哋先生角度都估應該係你會中意 AI 嘅作品多啲，因為 AI 作品啦、構圖啊、顏色上都用得好靚。咁但係好砌地就係學生好多都話我哋中意自己嘅作品多啲。點解？因為佢哋話佢哋花咗好多時間去製作啦。他哋好享受製作個過程啦，同埋佢哋好中意啦，去發掘新嘅知識嘅嗰種嘅感覺。我有個學生咧，佢就設計一個作品，關於佢自己嘅個人嘅掙扎嘅。咁佢就決定去用雕塑嚟係形容呢種嘅作品。咁本身學生咧，佢做嘅作品咧都比較平滑啲嘅。咁同埋佢都想試下多啲唔同新嘅風格。咁所以我哋就用翻上年嘅風格，就係叫學生影咗佢嘅草圖啦，然後再放上 Midjourney， 然後再將佢嘅 artist statement 啦放咗上去個 AI 嗰度做設計。咁出咗嚟效果咧，你會睇到就係有一個 AI 所製造嘅圖畫出嚟啦。咁而學生咧，佢自己就再同佢做討論，理解翻依個幅圖畫入邊有邊啲佢中意嘅地方咧，可以放翻落去個作品度喎。咁而學生佢自己講就話：，我好中意依個嘅作品嘅線條感啦，同埋佢嗰個對比啦，喺嗰個塑造方面。咁然之後佢又將佢睇到嘅質感啦，放翻落去自己嘅作品度。所以你睇到咧，由原本咧佢嘅作品好平滑嘅，最後咧就變成依個嘅最終嘅作品。佢個作品咧質感啊更加強啦。肌肉感更加豐富啦，同埋喺個表情方面咧，都顯得更加貼切到嗰個題目叫做掙扎嘅感覺。咁作為我哋先生啊，我哋可以做嘅方法咧，其實真係好簡單，三樣嘢。第一，我哋一定要訓練學生嘅語言嘅能力，因為我哋理解到就係，如果學生咧唔識得點樣去寫一個 prompts 啦。咁佢哋就好難去點樣運用同埋駕馭到 AI 依個嘅功能嘅。另外咧就係審美學，我哋先生咧要更加去加強咧學生對於審美學一樣嘢，因為當佢哋有審美學嘅時候咧，
他們就可以更加容易在他們看到的作品裡面能夠找一些他們覺得認為美麗的東西放在作品裡。先生呢其實都更加需要令到學生明白一個重要原則，就是 AI 只是一個工具，更加重要令到學生明白，就是做藝術的其實只是一個過程，其實當中是可以放很多不同的人性的缺點，和可以放很多不同人性的美麗入面，是製造一個動人的作品，這個是更加重要的。好，那我今天的分享就是這麼多了，多謝各位。